呢個教佢細佬啊！你想點？你傻你細路咩？我見到佢啦，我你見到佢啦，你係望咗你望咗啦，我係咪錯啊？你打女人啦！你打到我，打細路打女人，你係咪打人先打女人喎？你小姐，嚇搞佢啊！你做咩嘢啊？你小姐，OK，打電話，有，好犀利，係咩事啊？好，你好我先，你好我先，你唔好打我哋啊！你啊！你我死仔嚟啦！你又嚟打你？好，兩個人我知蝦你，我蝦打你蝦緊你。大家香港人好得閒你好似好得閒咁樣。係啊，我好得閒㗎，我就同你玩而家，嚟啊！有冇啊？你嚟玩，你嚟玩，我陪你。你想幾路口我陪你？我都好驚。你想點啊？你講，你想點啊？你想點玩？你想點啊？係嘛？我喺度講下咧，你好意思嘅，你好意思話我而家？好鬼過分啊！咁我哋正常嘅，正常講嘢啦。你你要埋佢咩？我而家冇排水咩？嚇！而家冇排水咩？你老味你咩？你老豆老母點樣教你排水啊？你老豆老母點樣教你咧？做人啊！嚇！我閪人啊你啊！你想蝦我啊？你想蝦我啊？嚇！你想打佢啊？係咪啊？你有本事你打你啊！我無先㗎！你教人啊！好得閒女啊！你好得閒啊！你想玩我同你玩咯！啊！點啊？你想點玩先啊？唔好喺度，唔好翻去。我哋咁樣都睇得到啦，你知道咪？好人啦，好人啦，咁樣都睇到咩？是但嚟咯，四個人喺度玩住，四個人好似以為佢成群咁樣嘛？你以為你一搞掂？而家係26年啦，你又驚？你都驚？有咩牌你都放啊？有你有壓力嘅，現在也有，就廣告。哦，我覺得我做人先㗎啦。排隊㗎，唔使跳啊！好，你唔好排隊啊！喺度扮晒冷樣啊！喺度啊！我哋企高竇咁樣。掛住個炮俾人，過一日嚟上出嚟，我話咗可以先講。嘥氣嘅你真係，做咩冇理啊？你好過你掛住個炮俾人啊！做咩冇理啊？我係食你冇理啊！上嚟啦，上嚟啦！做咩唔講啫？係你啦！有你我都睇得到啊！有你我哋都睇得到啊！我屙兩次你都可以先講，你似住你高啲啊！你似住你高啲啊！真係你錯，先做嘅呢兩位從先嘅。真係呢兩位從先嘅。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！你一條冷嘅本事啊！你喺呢度而家想條車嚟嘅，你一條冷嘅本事，坐的士啊嘛，自己買車揸啊嘛。我有車啊，我就唔揸，你吹啊！個車你唔漲嘅。係啊，你吹我係吹我唔漲啊！咁係咩吹我唔漲啊你啊？咁啊冷樣喺度爆晒啊你啊！嘥氣真係講呢啲，你上車好人就話我叫乜小朋友啊啫，講嘢都冇啲道理講啊！真係多謝你喎，你唔會包住晒啲人講。你自己攞鏡嚟照下啦，係咪？佢講錯先啦！哇！你以為你後生好靚仔啊？照鏡，你攞盆水照下啦你！我都撩照下先啦你。但係你唔好幫呢個照啊你啊！我驚你屙尿都唔出啊！你咪伸過嚟啊！你伸過嚟點都得。